哇塞，呢一個花園真係架勢啦！你睇下呢個大花園夠唔夠大啊？100幾方嘅大花園，佔地面積就達到咗140方嘅呢一個花園。如果話你喺側邊花園呢度，你點整佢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你無論係點樣整長者房啊、廚房、洗手間，或者話你想打造一個非常之靚嘅園林咧，呢一個花園一定係可以做到嘅。佢就係有少少嘅缺點哦。佢嘅缺點咧，隔籬就係間電房嚟嘅。如果唔介意隔籬係間電房嚟嘅，呢個花園真係值得你認真嚟睇一下，並且嚟講位置都係好稀缺嘅喎。單邊位嘅大花園，雖然係西北朝向，但係呢個位置嚟講真係冇得彈嘅。並且嚟講，影拍灣畔佢個裝修風格亦都係比較新潮嘅。如果話我哋喺呢間屋嗰度唔想收拾嘅話咧，可能花個幾萬蚊就可以入住啦。你睇下一樓104平方嘅，所以咧佢呢個一樓啊，整得都係比較唔錯嘅，而且咧廚房呢度咧業主係相當於冇煮過飯食。2樓咧一共係2間房嘅，3樓嘅話同樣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加埋一個大露台嘅。咁啊呢一款別墅最大嘅賣點就係呢個超級無敵嘅大花園啦。如果話你都喺度睇緊4分1別墅，你又中意咁大嘅花園嘅話咧，你想下諗下咁大嘅花園，你要用心嚟裝修嘅話咧，確實係比較唔錯嘅。喺影拍灣畔唯一嘅一間超大花園，依家業主賣緊140零萬嘅咋。咁如果話你喺度揾緊呢個大花園嘅別墅，喺影拍灣畔振華路上邊嘅，嗱嗱聲嚟睇房啦。